呢本書咧中文叫做百歲人生啦，百歲人生。咁呢本書咧就係我介紹嘅10本書裏邊咧最具全球影響力嘅。我所以而家已經有20幾個唔同嘅翻譯版本嘅。咁呢本書裏邊咧講好多嘢啊，其中一樣嘢咧我印象好深刻嘅，佢就講退休咗之後咧，大家都會有兩種資產，一種咧就叫做有形資產。一種叫無形資產，佢仲話有形資產係代表咩咧？現金啦，啲屋啦，啲股票啦、金啦、外匯啦，或者呢啲有形資產，咁佢計得到你有幾多錢嘅。無形資產咧有3樣嘢，一個咧就係佢話叫做 productive 嘅 assets， 即係話你可以為創造收入嘅資產，你啲技巧啊、能力啊咁樣。第二個咧佢叫做活力資產。vitality asset， 活力嘅資產，跟住見到一啲活力啊。第3個咧，其實有少人聽過，佢叫 transformational assets， 轉型嘅資產，都係屬於無形資產一部分。你今次咧，我哋咧就想 cover 兩種資產，一個就係活力資產，而家就Dr. Wong咧會同我哋介紹下。佢介紹完之後咧，我哋請咗另一位講嘅張生，我張。佢就會講下有形嘅資產，睇下我哋有形資產點樣去保值增值。咁而家咧，我哋請Dr. Wong講咗啲活力資產先。好，唔該晒。多謝大家啦。咁我係肺科醫生嚟嘅，咁所以今日咧就廢人講廢話啦嚇。咁但係其實都係我嘅肺腑之言嚟嘅。咁KK 今日就俾咗一個題目俾我啦，就係點樣可以縮短我哋嗰個壽命同埋我哋嘅健康期嗰個距離。咁我知道咧呢度咧有好多位80後、70後嘅，我之前就冇機會問大家即係少少 tips 啦。但可能完咗呢個 talk 之後咧有機會大家同我補充翻添。嗱，其實咧呢一個咧唔係單止係一個概念嘅問題，基本上咧呢一個距離咧係可以量化咗嘅。20年之前咧，呢一個距離咧大概係8.5年，但係前嗰幾年啦，即係計過啦嚇，即係用前嗰幾年嘅 data， 發覺咧已經擘開到去到9.6年啦。而喺美國嚟講咧，係全世界最大嘅個距離，去到12.5年喎。咁意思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呢個喺美國嘅長者，可能佢去到65歲、67歲嘅時候，佢已經點啊？食10幾種藥啦，佢用做好多嘅 medical procedures， 做咗好多小型嘅手術啦，諸如此類啊。仲有佢可能好孤獨、好抑鬱、冇朋友咯，即係全部冇晒活力資產。咁我哋今日咧就希望可以縮短到呢一個咁嘅距離。嗱，我之前咪 send 咗首即係好無聊嗰啲打油詩俾大家嘅。今日我就同大家講下我哋有4個或者5個嘅敵人啦，同埋我哋嘅解決方法。嗱，我哋嘅解決方法咧，我希望你哋唔好話，聽過晒啦講三高呢樣嘢。我今日同大家講嘅咧個角度係有少少唔同嘅，或者我哋而家喺醫學上叫做鬼佬都有治未病嘅喎，即係叫4P medicine 啦，或者係一個預防性啦，可以預測嘅啦，係你一個好個人化，同埋咧你係有一個高度嘅參與嘅。咁我一陣間咧希望可以用呢一個角度嚟講。咁至於我哋講嗰4大敵人係乜嘢嘢咧？咁就係包括大家都知道㗎啦，即係嗰個各種嘅心血管病，包括中風心臟病糖尿癌症肌少症咁我哋最揀得最重要嘅嘢嚟講，就係呢個失智症啦。你問我點解會講呢個老人即係腦退化呢個問題先？因為即係個問題嚴重啊嘛咁喺香港嚟講咧，估計啦第日如果我哋4個人開一台麻雀嘅話，80歲以上咧4個都或者5個都有1個。如果嗰日3缺1，啱啱有85歲以上，可能3個1個咯。所以個問題真係好嚴重。咁所以我就講咗呢樣先。同埋咧有一樣嘢喎，你如果心臟病，你仲有機會通波仔係咪？如果你個腦中風塞咗血管你可能仲有機會咧去打啲藥或者有啲支架咁。但係個腦退化點咧，即係點好似你40歲唔搽防皺，你到70歲都唔知變咗咩樣啦所以我哋而家就要好好地保我哋個腦。我哋睇下啦，其實世衛咧喺舊年2024年咧，佢就數咗14個即係我哋由細個
到我哋老年有啲咩嘢咧係會影響我哋嘅腦係退化。咁啊，舊年加咗兩個啦。嗱，聽真啲咯喎，第一咧就係視力，第二係膽固醇。呢兩樣嘢咧都係啱啱加落去，會影響我哋嘅腦退化嘅。咁有一啲咧就係細個嘅時候啦，有啲係中年期嘅，有啲係老年期嘅。咁我今日咧就係揀咗中年期嗰個啦。大概咧，其實如果你話全球嚟講咧，即係有45%或者50%呢一啲腦退化咧係可以避免。咁我就住今日嘅聽眾啦，因為我估大家都唔會係煙啦，唔會話大量飲酒啦，咁所以我就揀咗3樣嚟到講。咁其實都係三高咯，即係老生常談嘅。嗱 ，anyway， 即係其實中大咧之前咧係做過一啲研究嘅，求其喺街度掹咗即係幾百人出嚟。咁就個腦健健康康嘅喎，但係呢班人咧，原來咧係去照個腦掃描嘅時候咧，已經發覺咧係有唔同程度嘅腦小血管病變。嗱，咩叫腦小血管咧？係嗰啲血管咧幼過我啲頭髮嘅。平時你真係唔知嘅，你係即係照佢出嚟嗰陣時候咧，發覺哇原來入邊有個窿空咗或者流血嘅咁其實咧個問題係點咧？係嚴重，呢啲係中年人士喎。意思即係你而家唔搞咧，你唔保護你個腦咧，你去到80歲開一台麻雀嗰陣時候，即係我頭先講嘅情況就會出現啦。嗱，咁點樣去保護個腦咧？我講咗即係三高嘅處理啦。第一，我揀你講嘅咧就係血壓。嗱，可能大家都唔好為意，其實血壓咧係啱啱新鮮滾熱辣嘅啫嚇，即係美國嘅即係心臟協會啊咁喺8月份咧就 update 咗佢嗰個血壓個指引。大家唔知道血壓正常係幾多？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正常綠色係正常嘅範圍，係低過120/80。嗱，意思即係如果你高過130，上壓高過130，下壓高過80，其實你就已經血壓高啦，你要搞噶啦。嗱，咁頭先嗰張相好似好忙咁啦嚇。anyway， 我俾過呢一張綠燈安全 ，OK， 低過120/80，橙燈唔係好掂噶啦嚇，即係去到高過120，不過都 OK 嚇，即係120至到129都 OK。但係你真係紅燈着嗰陣時候咧，係上壓去咗130，或者你下壓即係高過80咯。咁所以你問我啦，如果你係我今日血壓135，80係咪有嘢？係有嘢啦嚇。你話我下壓120，上壓90有冇嘢？有嘢嚇 OK。咁就呢一個都係再重複呢個 message， 就係安全，就係130/80以下，上壓同埋下壓都係要呢個以下。OK 啦，咁啲人就話其實點解我第一要講血壓咧嚇？因為其實血壓咧好多人唔知嘅，喺美國裏邊咧好多人都係3個，即係有1個都唔知自己有血壓高嘅喎。同埋咧血壓咧因為砰砰聲去啊嘛，所以咧呢一個係好影響即係中風嘅風險。即係建築師就知㗎啦嚇，即係咁砰啊嘛嚇，即係所以就係會出問題咯。而呢一個控制好血壓同埋嗰個心血管病所有嘅危機因素咧，係會真係去量化咗你係長啲命嘅。咁呢個係5年啦、6年啦咁樣咁呢個都係緊要嘅。嗱，好多人係唔知，我有血壓高啦但係其實嗰個感覺係點咧？應該咁講，你爭少少你上壓爭10度咧。其實講緊10年啦，你中風嘅風險已經減到差唔多40%㗎啦，或者你係心血管病嘅風險咧已經減咗20%，所以大家唔好睇輕嗰輕咁少嚇。如果你話下壓咁計咧，可能你爭5度爭5度，你一樣係中風風險爭40%同埋心臟病風險係即係都係爭咁多。所以其實咧個 tips 就係血壓越低就越好嚇。總言之，你唔好慣低就得㗎啦。我老爺聽到我講呢啲嘢嘅，所以佢慣低佢都要死都要，即係啲血壓搞到又唔低得又唔低嚇。佢而家91歲。嗱 ，anyway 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喺中大即係之前咧嗰個study 嗰度揾到一個人出嚟，咁我講下呢個故事俾大家聽啦。嗱，呢一位咧就係一個66歲嘅男士。嗱，咁佢就係無端端照到個腦咧有少少即係唔發覺冇症狀嘅即係中風嘅現象。咁呢位男士點咧？大家都睇到滿江紅係咪？但係呢個男人睇到唔係喎，佢只係睇到佢藍色箭嘴指住綠色嗰部分，其實係顯示血壓。點解咧？呢位男士咧係每天8點鐘都度血壓嘅，正常咯冇問題。但係其實佢唔知道原來咧，佢喺每一天佢返咗工之後咧，佢啲血壓咧就好似過山車咁樣。所以我俾大家嘅忠告係咧，血壓即係而家嗰個
指引咧係有少少唔同咗，唔係喺醫生嗰度度嗰啲先至叫做標準，係而家嗰個trend 咧係你翻屋企度翻屋企度，唔單止翻屋企度，亦都係24小時。其實講係24小時個 burden 咯，喺醫生度度咧，有啲人係高，有啲人係低，不能作準。所以其實而家係個 trend 咧係去翻屋企度，同埋一個貼士俾大家，你記得日日度血壓。時時刻刻度血壓，早又度，晚又度。另外冬天都要度，點解咧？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嘅，冬天咧可能嗰啲血壓會高5度啊、10度啊咁。有啲人可能仲飛升得好緊要，所以你平時冇血壓，可能你係冬天係第一次。所以你記得今年冬天嚟緊啦，我有啲呼籲俾大家要度咯，同埋即係要係一個多啲啦，讀多啲讀數啦，即係24小時咯。咁我有啲咩新嘢俾大家咧？嗱，血壓即係大家都知啦，即係買個血壓計翻屋企啦嚇，最緊要。其實外國有一啲咁樣嘅wearable 嘅 device 啦，唔單止度到你朝頭早嚇，即係佢1個鐘頭度一次啦，有啲記錄啦。你夜晚瞓着覺嚇，佢都會話俾你聽。其實你就會清楚自己個 target， 即係你嗰個treatment 係咪真係 within the target？OK， 嗱咁小溫習啦，血壓幾多啊？低過130/80嚇。你如果可以拱低啲120仲好添。總言之，你唔累低就得㗎啦。OK， 咁我講第二樣啦，就係血糖。其實香港地就糖尿病人就冇即係腦退化咁多嘅，估計啦，以前10個有一個，但係都會衰㗎啦，可能8個有一個咯。咁前期糖尿咧就大概可能6個有一個。嗱，我諗好多人都即係點講覺得我前期糖尿啦嚇，即係冇乜嘢嘅咁，其實醫生都冇時間同你講，你翻去戒口啦咁以為自己冇乜問題。咁我講一講啦嚇，即係我哋而家嗰個糖尿病嘅定義係幾多咧？大家好簡單嘅啫，記住7/11，OK 7就係空腹嘅血糖高過就係糖尿啦。如果你有3即係嗰個消渴症嘅症狀，11就係你隨機咯，飯後你去過多過11就係糖尿。咁另外一個我講俾大家聽比較學術性嘅咧，叫糖化血紅素。OK， 糖化血紅素係啲咩嚟咧？其實啲紅血球佢糖化咗咯。好似有啲媽咪煮飯嘅喎，呢度係嘛？煎牛扒係咪啊？煎牛扒嗰個牛扒會點㗎？變咗啡色㗎嘛，係咪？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即係個 glycation， 即係嗰個 process， 即係糖化嗰個過程，其實可能係同個病理有關。所以如果你高嘅話咧，你就係即係血糖高糖尿啦咁。咁大家睇下啦，如果係前期糖尿係點咧？前期糖尿咧其實咧就係嗰個糖化血紅素咧係呢一個咁嘅範圍咯。嗱，好多病人就講，5.7啫，5.9啫嚇，冇乜嘢。其實你知唔知啊？一個正常人咧可能5.3、5.4嘅啫。其實你蘇哥叫佢5.7咧，你已經即係高㗎啦，即係要為意一啲咯。OK， 我講咗啦，即係呢個糖尿嘅問題，因為呢個問題實在太緊要啦。前期糖尿，我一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嚇。咁我而家跳去講講翻呢一個。呢一個咧，大家望下嚇，呢一個係我哋正常嘅血糖，應該係綠色嘅水平。點樣為之正常咧？即係大概咧，我哋嘅血咧每有嘅糖分咧大概係5 gram 即係一茶羹你一陣間去飲咖啡咁多嘅糖嘅啫。而呢一個血糖嘅水平咧係維持一個好 tight 嘅水平，唔會多嘅。即係點解咧？你血糖多咧，你咪好似煎牛扒咁咯嚇。因為你個糖分咧係會有一個氧化嘅即係嗰個後果嘅。所以我哋人做出嚟係維持一個好 tight 嘅水平。去到呢一邊啦，右邊啦就係糖尿病咯，就係你食咗嘢之後控制唔到嘛，啲血糖好高咯嚇，呢啲係危險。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前期糖尿啦嚇，你食咗嘢2個鐘頭之內你都壓翻去正常嘅，但係個問題係咧，即係你成日都有呢啲嘢出現，其實都唔好嘅嚇。一陣間我再解釋Anyway， OK 啦，咁有咩新嘢介紹俾大家咧？以前你咪頂多知道自己係糖尿啦。前期糖尿啦，你去驗血啊嘛，但係而家有啲新架撐嘅嗰啲叫做英文叫做 continuous glucose monitoring 啦，或者連續嘅血糖監測，咁有一個大餅咁上下嘅嘢啦即係佢有個纖維加落去個皮下，咁咧就可以收集到你嗰個血糖嘅數據嘅。咁有咩重要咧？第一如果你係前期糖尿嘅話咧，或者你糖尿嘅話咧，你食咗啲咩嘢，你即時知道自己，哇，其實嗰樣嘢啱唔啱你啊嘛。因為我頭先講，我哋係講緊 4P medicine 啊嘛，係好個人化嘅。你食嗰樣同我食嗰樣係唔同嘅喎，你食咗會咁，我食咗唔係咁喎。所以呢一個咧都係推動我哋鬼佬嘅治未病唔係西醫唔係西醫嘅治未病。OK，
咁我第三樣會同大家講咧，就係嗰個低密度膽固醇或者叫壞膽固醇啦。嗱，大家留意啦，其實如果我哋喺醫管局咧，我哋係會有一個參考值嘅 reference 嘅。你一定咧要知道你自己嗰個低密度膽固醇係幾多。咁可能醫生話俾你聽，冇乜嘢啊，即係3.1啫嚇，你個低密度膽固醇翻去戒口啦咁樣。嗱，呢一個咧就係跟指引嘅，因為咧我諗下呢度大家咧唔屬於高危人士嘛。高危人士即係你中咗風啊，大家你食通過波仔啊，糖尿啊有腎衰竭，唔會啊嘛。呢度我而家納落去都唔似啦嚇。即係如果咁嘅情況嘅話，你屬於係唔係高危？所以咧我哋就覺得細過3.0都收貨啦咁解。但係個問題係咧，而家有越嚟越多嘅observational 嘅 studies 咧，話你個低密度膽固醇，如果你唔降到1.8，其實你係個腦退化嘅風險係高咯，可能高20幾%，同一啲即係同其他人嚟到比。OK， 咁就所以你一定要即係知道你嗰個膽固醇係點。咁好多人就話：醫生我唔想食藥嘅，即係我想食戒口啦，做運動啦。OK，that's fine，冇問題。但係我哋要知道咧，其實我哋過咗50歲之後係邊度嚟㗎啲膽固醇？係食嘢嚟？唔係喎，可能15% 係食嘢啦，其實85%咧都係我哋自己肝做出嚟嘅嚇，所以你戒極口，你做極運動，極其量，你可能去到2點幾，你收唔收貨咯？嗱，呢個係你自己收唔收貨喎嚇，即係冇指引出到嚟話一定要降到幾多啊，所以你係一個你個人化嚇，即係你嘅信念啦。咁今日都未必可能講到咁多啦，但係喺大陸嚟講咧，都已經係有呢啲 evidence 㗎。咁如果你真係想降低少少你個膽固醇去到1.8啦嚇，你覺得係我保本係咪啊？即係問下 Wallace 即係我投資喺我嘅膽固醇度保健康嘅話咧，呢個風險問題嘅啫嚇。咁可能醫生第一線嘅食物咧就係藥物咧係史他丁呢類藥咯。史他丁呢類藥係咩嚟嘅？即係我哋中國人以前嗰啲紅谷米咯嚇。OK， 其實都係一啲菌類嚟嘅菌嚟。咁呢個紅色咗咧就係因為喺個顯微鏡睇下喺度咁。咁你話呢啲咁嘅他丁有冇副作用咧？少少都有嘅嚇，即係可能5%嘅病人啦嚇，食完之後咧，可能肝又酵素有啲問題啦，肌肉可能係有啲問題啦咁。但係呢5% 嘅人咧，你停咗藥有副作用咪冇事咯OK。咁你如果你真係有問題嘅話，你咪揀其他咯。咁同埋呢啲史他丁咧，可能有少少人係會有多咗啲糖尿啦咁嘅風險嘅。咁但係可能問下 Wallace 投唔投資得過啊？保住個腦同埋即係食嗰個史他丁嘅藥。咁其實咧，我哋真係太多病人啦，即係有時啲病人話我唔想食啊，我想自己戒口咁即係可能都冇時間同佢解釋嘅，唔會好似今日咁講得咁詳細，相對詳細。OK， 嗱喺呢度我有一個小嘅總結處理三高係點咧？血壓須知新指標，唔過130先至叫妙即係如果去到120更加好啦。胰島素阻抗即係 insulin resistance， 你要早啲關注啦。如果唔係你變成糖尿大件事膽固醇盡量低都係好嘅即係他丁可為你考慮。OK， 嗱跟住我講完呢三個敵人咧，我就講肌少症跌倒啦，骨質疏鬆啦，咁點搞啊？我就講咗兩樣嘅就係運動識食就成出路運動即係希望可以增肌啦可以各方面都健康啦。但係咧，即係唔好忘記即係唔係話叫你去淨係去跑步啊、游水啊，呢啲未必增加到你肌肉嘅。Anita 喺咪度啊？另外嗰個 Anita 健美小姐佢可能會話到俾大家聽，我哋要做一啲係啦，其實 Dennis 都講咗，可能要做一啲抗阻力嘅運動即係 weight training 咯，即係嗰啲咧你撕爛你少少嘅肌肉咧，你先有機會佢會長大翻嘅。頭先我做嗰啲你唔需要去，未必去 gym 嗰度舉你可以而家做都得嘅係後邊都做緊係啦嗱運動咧，其實咧我今日就真係冇時間同大家講我哋中國人係做咩啊？阿芬姐喺度，聽日教我哋做太極啊嘛，係咪啊？日本人做咩啊？日本人每天都係3分鐘太素啊嘛，同埋日本人嗰啲靜坐咁我哋就冇時間去講啦咁原來得返5分鐘咁有一樣嘢都好緊要嘅，即係識食點樣為之識食咧？好多人以為咧長者咧係要食得清淡啲 ，which is very wrong。我哋年紀大咧，仲需要比後生仲需要多啲蛋白可能起碼1.2個 gram per kilo。我咁樣就可以食70 gram， 可能今日教唔到大家點樣計啦。同埋咧，你食嘅一個碳水化合物卡士就一定要複雜咁同埋咧，
你個卡士點解要複雜咧？如果你第一啖食飯，你食咗飯去先咧，哇！你啲胰島素就飆升㗎啦嚇，所以你食嘢次序就要講究，食咗菜蛋白質最尾你先食碳水化合物。仲有喎，食嘢冇咁快喎嚇，今日講唔到 mindfulness 同埋 eating 嚇，我哋可以一陣間食飯嘅時候學習正念咀嚼，需要學習。血糖高峰咧，血糖尖峰就要避免啊！如果唔係咧，你食完即係你血糖高尖峰避免，你就食完就唔會攰咯嚇，同埋咧你亦都減免好多嗰啲新陳代謝嘅病。嗱血糖咧，其實咧，如果你食咗啲嘢咧，係嗰個令到你有嗰個血糖一聲有個尖峰嘅話咧，你個身體會大量出胰島素出嚟嚇，即係希望可以谷翻啲血糖入個細胞嗰度。但係咧，你過咗之後咧，太多胰島素啊嘛，係嘛？咁你嗰個人咧，嗰個血糖就會低。所以你點啊？即係你個血糖好高喎，當初即係起收嘅時候，但係你好似俾人打小人咁，你都冇即係食唔到落肚，你啲細胞好肚餓嘅，基本上你真係會好攰咯。跟住你就成日係咁，成日係咁樣。嗱，呢啲好危險㗎，即係因為咧，我自己啦嚇，好擔心呢啲咁嘅 sugar spike。有啲研究啦講啦，即係成日係咁有上有落咧，影響我哋嘅黃斑點病變，老人黃斑點病變嚇。咁啊，頭先唔記得咗講膽固醇，我都好驚。其實好多人突然間聾咧，都係好高膽固醇。點解咧？我就耳仔嗰條血管好幼嘅啫，塞咗真係冇㗎啦嚇。咁啊 anyway， 我講少少比較學術嘅嘢，關於胰島素阻抗嚇。胰島素大家都知㗎啦嚇，即係一個荷爾蒙啦嚇。佢大部分人咧都知道咧，佢係一個控制血糖嘅。但係其實胰島素係一條萬能鎖匙嚟嘅，所有身體所有好多嘅新陳代謝都係要靠胰島素。你如果嗰個胰島素有阻抗，即係佢軟腳蟹咁咯，即係你要召好多軍隊嚟，佢先可以同你谷翻嗰啲血糖咧入去你嗰啲肌肉嗰度用咗佢。同埋胰島素咧就有一個作用咧，佢閘住咩咧？閘住個肝臟再出嗰啲肥膏出嚟，因為佢係即係將啲糖咧轉化做肥膏喺嗰個肝度。咁嗰啲肥膏點啊？閘唔到啊嘛，喺個肝度咪流晒出嚟咯，水銀瀉地咁咯。會去點啊？去到你個心臟嘅心包嗰度咧，其實你好多炎症噶嘛嚇，即係可能多啲心臟病啦。去到你個腸啊，去到你身體嗰啲其他器官，其實你咪多啲即係癌症機會咯。所以其實你搞好嗰個胰島素抗阻咧，你已經係搞好好多病。嗱，第三樣我要提就係呢個唔講，即係嗰個老人退化個問題。而家咧有一個講法叫做第三類糖尿啊，就係嗰個頭先我咪講過嘛，好似煎牛扒咁樣嘛。你太多嘅肥膏加埋呢啲牛扒，會令到你個腦咧嗰啲血管咧就俾啲唔污糟嘢揦仔入咗去發炎，所以你可能會係變咗老人失智。所以呢一個係大家要知道點解我要咁多時間篇幅去講呢個胰島素抗阻。嗱，咁啊，你胰島素抗阻好多方法嘅，你咪喐下攞食唔飯，行下，即係摁下都得。今日已經冇時間講其他嘢啦，但係呢一個係我俾大家即係頭先嘅嘢啦嚇。咁不過最緊要嘅呢一個係今日雖然冇時間講，好面減壓皆添愁，大家唔好忘記要有自律咯。你每一個細小嘅生活習慣，你律己，你助人，你自己福更有。OK， 身心社靈 mental、physical、spiritual health， 你都好嘅話咧，就好似阿 KK 咁回應召命，再去 inspire 人。係，咁我講完。Okay。